大家好啊！嗱，咁而家咧就係2025年啦，係咪？10月18號啦，星期六啊，英國時間咧就11點35分啦嚇。咁頭先咧，我哋咪去寄翻嗰個星盤翻去 Amazon 嘅嗰啲商家啦，係但係佢大件貨咧，所以搞咗好耐咧。本嚟咧就要去市中心嗰個 Post Office 嗰度咧就諗住解決佢嘅，解決佢啊真係，但係咧阿姚師傅嚟咗啊嘛，咁我哋嗱翻嚟嚇，因為姚師傅咧今日會幫我哋整嗰個煤氣喉嘅，點解又要整咧？我哋入去望一望。我哋入去望一望咧，其實嗰個煮食爐咧，我哋一路用緊嘅，不過咧就有啲嘢咧，我哋要去整一整嘅。就係呢條喉咧。呢條喉咧，因為佢原本係擺喺呢個高度咧，咁佢突出嚟咧有一個即係你要有一個空間啊嘛。但係我哋嗰個煮食爐拍埋去咧，你見到我哋一路咧都拍唔到埋牆啊，因為咧呢度咧就會係頂住嘅太高。咁而家個辦法咧就係將佢降低佢呢個位咧放低。咁個下邊咧佢下邊咧有空位啊嘛。咁然後咧你擺低佢咧，咁就可以咧就喺個空位嗰度咧就攝落去。咁然後呢個爐咧就可以拍埋佢啦。咁Phil師傅咧幫我哋整呢樣嘢。Thank you Phil，you are very good 啊！所以我哋而家咧做呢樣嘢先。好啦，整好啦，都好靚仔喎嚇，做得係嘛？要攞呢啲嚟封住嗰個接駁位，攞啲嚟燒焊。攞呢個咧係測試有冇漏氣嘅，用呢個嚟燒焊嘅，勁啊！All good。係啊，仲有啊。攞呢個啊，攞啲嚟戒嗰條銅管啊。So we used all 100 plugs and then it was couldn't do no more. And then he said 好啦，姚師傅整好咗後邊嗰個煤氣嗰個接駁位啦，係咪？由高咧整到低啦整咗喺下邊之後咧啱啱好，下邊呢度，咁咧就可以貼到埋牆啦，咁樣擺啦，係嘛？啱好啊，靚仔晒。OK，唔該晒Phil師傅，好 ，thank you。